冇試過遇過花心男俾人呃過感情咧？我哋今晚咧姊妹迷津就請嚟玄學家莫迪先同我哋講下花心男㗎。歡迎你，莫師傅。莫師傅你好。你好，你好。莫師傅首先咧想問一問你啦，嗱，成日都會呃女人感情嘅男人嘅手相同埋呢一個面相係點嘅咧？好啦，嗱，其實咧呃女人嘅手相咧，有好多種睇法嘅。咁啊，首先咧我哋咧分咗左手就係30歲前啦，右手就係30歲後嘅。咁啊感情線咧都係咁樣睇啦。咁啊感情線咧，咁啊首先我哋係睇掌邊開始啦，一路走過去到呢度，食指同埋中指中間就係標準嘅位置嚟嘅。咁如果過咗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叫過長，咁啊過分長情啦。相反啦，如果發覺呢條感情線咧比較短啊、淺啊，咁樣咧就麻煩少少啦。咁嗰啲人咧就比較寡情薄恨啲嘅，就好似呢張圖咁樣啦。咁通常咧呢類型嘅人咧就唔中意付出感情嘅。咁啊睇利益會比較重啦。咁就同埋咧對人咧亦都唔係咁好嘅。有冇人咧其實喺30歲之前咧，其實就即係你話左右手之分啊嘛，就會長情啲嘅，跟住之後咧去咗30歲之後咧就突然間變成薄情㗎啦。會㗎，通常咧會㗎，因為如果佢受過啲打擊啊、刺激啊，咁佢對愛情呢樣嘢咧就唔係咁信任之後，咁佢嘅手掌就會突然間慢慢變淡。係啦，真係會咁樣㗎？變淡或者變淺。嚇！真係㗎？會㗎，我見過好多都係會有啲咁嘅情況。就算嗱，可能我即係如果有啲人佢30歲至到40歲，佢仍然都係好鍾情於即係佢對於感情好忠心㗎啦。咁會唔會無端端咧45歲之後先至覺得過咗大半世啦，我係時候要風流啦，唔出奇㗎係嘛？跟住突然間變淡，會唔會咁嘅咧？會㗎，嗱佢掌紋咧，其實咧佢係有生命㗎。咁咧佢會隨住個年齡、心態會變㗎。你可以咧而家影得隻手掌佢，或者若干年之後攞翻出嚟對比咧，個心態變咗咧，佢就會變嘅。咁有機會咧，而家呢刻好深，但係咦5年之後望一望，變淡咗都唔出奇嘅喎。所以其實當下我哋睇到嘅嘢，其實係可能近幾年或者呢10年嘅呢一個男士嘅本身，即係嗰段時間嘅性格係咪？係啦，咁啊準確啲，近期就比較準確啲。明白。如果遠少少咧，作為參考嘅啫，可以。明白。咁仲有冇咩特徵咧？如果喺掌紋上面有㗎嗱，其實咧另外咧一條破碎嘅感情線啦，呢條你會見到呢一條感情線咧，佢比較破碎啲嘅。咁啊，即係點啊？即係唔清嘅。嗱呢條咧就比較完整啲嘅。即係呢個好清晰嘅呢個係啦。係啦，比較完整啲嘅。咁啊呢個咧就斷下嘅。破碎嘅感情線咧，個感情運比較反覆啲，唔係咁穩定嘅。咁佢比較飄忽啦，個性咧上落會比較大。咁另一半咧就好難觸摸到佢嘅。咁但係咁樣覺得感情唔代表佢花心㗎。因為佢飄忽啊嘛，佢可能呢一刻中意你，但係下一刻又覺得好似覺得自己唔係咁中意你，唔係咁適合我喎。即係對於女仔嚟講，佢就會覺得你係玩弄我嘅感情咁咯。係可以咁樣講嘅，係啊。咁如果留意啦，如果呢啲破碎嘅感情線咧，咁就要望多兩眼啦，睇下佢係咪真係中意自己啦。因為佢自己都唔知自己係咪嘅。咁佢呢一啲長相其實唔會改變咯喎。比較難改嘅，因為咧呢斷口咧，其實咧好難變翻一條完整嘅。即係駁唔翻嘅。好難駁得翻嘅。明白。咁你預咗佢咧，就算佢唔花心，自己都容易比較情緒化。即係好難相處喎。其實係啊，難啲相處㗎，唔得穩定嘅。明白。咁好啦，再其次啦。嗱呢條紋咧，其實咧唔係咁常見嘅。呢條紋咧就比較少見，但係咧破壞性會比較大。破壞性係啊，好大嘅破壞性啊！呢條平直而短嘅感情線，因為呢啲人咧由細到大咧，佢自己咧缺乏愛啊。咁可能細個時候父母關懷唔夠啦，大個咗之後咧個感情亦都係反覆，咁啊俾人飛啊咁樣，又或者俾人飛嘅機會都冇啊。想問係啊，即係直情冇人愛，即係冇人中意，冇愛喺咁佢點會破壞咧？破壞咪就係破壞個心態問題嘅。即係佢自己破壞自己，即係唔係破壞人哋。佢會形成一種咧對女人有一種強烈嘅報復心態，又或者負面情緒啊。咁佢就將呢啲仇恨咧套入咗落去啦。如果當佢中意咗一個女仔，追到一個女仔，佢就會咁樣嘅。即係虐待佢。唔虐待咧都佔落去。佔有欲好強，報復啊！佢直情係服從咧就。即係佢會將以前俾人蝦啊、俾人拋棄啊嗰種感覺，虐待佢嗰種感覺咧，就套喺嗰個女仔身上係咪？係啊，會仇視啲咯，唔信任咯。哇！真係好難。呢個真係有喎，呢個就。呢個就
就最好唔好遇見啦，唔係經常見。係啊，就繼續 keep 住自己一個就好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如果真係遇到呢啲咁點咧？係點咧？咁啊真係閃啦要。即係最好嘅方法就係逃避。係啦，避啦。明白。咁啊，好，下一種。好啦，再其次啦。呢個咧就係婚姻線，係喺掌邊呢度嘅。咁紅色嘅位置，打橫嘅位置。咁婚姻線咧係睇一個人個婚姻觀念重唔重嘅。正常一般1條到3條就為之正常。咁如果過多好似呢啲咁樣咧，就比較密集嘅婚姻線。因為對於好多段感情都好。係啊，佢就算結咗，好懷念㗎嘛，好懷念。佢結咗婚之後咧，呢啲人咧比較用情不專啦，來者不拒嘅。哦，或者佢中意照顧多幾個家庭。係啊，又或者中意俾人照顧。就算有人照顧，即係中意多家庭嘅。係啦。咁啊，定力唔夠啦，通常呢啲手掌。佢中意照顧人啫，其實都係。佢亦都中意俾人照顧，兩樣都中意㗎。兩個都有。總之要團體生活又抱，佢中意團體生活嘅。係啊，不論佢結婚前、結婚後都係有啲咁嘅特性㗎。明白。咁啊，呢樣要留意。咁呢啲係咯。呢個咧就比較緊要，呢個咧叫金星帶。係。咁呢條金星帶咧，唔係個人都有嘅，有啲人有，有啲人冇。係咩嚟嘅咧？咁金星帶咧，其實咧完整一條咧係比較好嘅，好似呢個咁樣啦。係。哦。但佢係咩嚟㗎？咁完整嘅金星，佢叫做副感情線啊，第2條感情線。咁如果一條完整咧，就係代表兩公婆咧好恩愛。咁啊如魚得水咁樣啦，咁溝通得好好，磨合得好好。相反，如果佢變咗咁樣啦，佢變咗咁樣啦，佢變咗呢條咧破爛嘅金星帶啦。咁如果破爛嘅金星帶咧，佢有咧好強嘅男歡女愛嘅渴望㗎。咁通常呢啲咧係代表性幻想。係啦，咁佢諗得好緊要，同埋咧色心咧同埋代表鹹濕啊，咁即係呢個好色男嚟嘅。佢諗得好緊要。即係佢自己幻想啫，即係佢會行動嘅。都會行動嘅，都會行動。即係行動加埋幻想。係啦，同埋咧，通常呢啲人咧諗嘢都唔係咁乾淨。呢度有個窿窿，我哋叫島紋啦。咁其實好麻煩㗎。呢啲島紋咧，係破壞符號，咁啊代表桃花劫嚟嘅。咁桃花劫咧，輕則破財，嚴重咧就會身敗名裂嘅。咁嗱，我就知嗱，其實師傅講咗咁多都係獎相啦。其實女仔就真係好難話走去攞人哋個獎嚟睇，你睇下個獎先啦。握下手就睇下先。咁好難㗎喎，唔使難㗎，就話俾我睇下你獎相，其實都唔難㗎，講出嚟啫嘛，睇下有啲咩問題啫。咁有冇啲可以，譬如睇到佢嘅樣，從佢嘅樣佢就知道係咪花心，可能會簡單啲啊嘛。好啦，簡單快捷少少啦，咁我哋睇面相。哇！呢一個真係呢個樣，我想問佢憑咩可以花？應該吸引唔到佢憑咩可以花心？呢個我哋話上高咧，其實咧，咁我哋嗱呢個面相真係衰啲嘅。即係只不過係將某啲即係特徵擺喺全部擺晒落一個樣度，簡單啲。唔衰就唔擺晒落去㗎啦。明白。咁其實佢唔係花心嘅，呢啲係比較難相處啊。咁你走埋去咧，咁都比較應該都唔會走埋去㗎。咁當然啦，冇人會全部有晒嘅。咁計印花啦。如果又有呢個又有呢個，咁有2個已經好犀利㗎啦。係點樣咧？解釋下佢其實係點樣？嗱，好啦，我由耳仔開始講啦。好啊。咁耳仔咧，如果耳仔尖嘅人咧，個人比較暴戾啲，係啦，通常個耳頂係啲會好啲嘅。耳仔太過尖咧，個人暴戾啲。咁有啲人咧輪飛過反，即係個角呢個位反咗出嚟嘅。會點㗎呢個？個性比較反叛，中意執拗，乜都拗一餐嘅。你叫佢行佢就企，你叫佢坐佢就踎。咁我真係幾難。係啊，好難搞啊！再加埋咧，如果耳仔呢個位咧，最底呢個位咧，耳珠薄啊，冇耳珠啊，咁更加差。佢唔識感恩嘅，你幫完佢之後，佢都哇覺得不外如是啫。你對我唔夠好添啊，反而佢會覺得咁樣咯。好啦，再其次啦，睇條眉啦。呢個眉毛真係疏落，係啦，眉咧其實咧眉長就情長，眉濃就情濃。相反啦，如果眉短同埋薄咧，寡情薄恨啲啦。咁啊，對人唔會太過付出嘅，咁以自我為中心。咁啊，睇自己利益會比較重。咁如果加埋條眉毛比較淺色咧，望落哇好淡色嘅喎，咁點算咧？呢啲人色心會比較重，比較鹹濕啲嘅。顴骨咧睇一個人個包容啦，同人相處嘅。如果見到顴骨靚有肉包嘅，咁嗰啲人咧就中意照顧人，咁同人相處咧都會比較和睦啲啦。相反，如果起骨嘅
又冇肉嘅又冇肉嘅，又張橫嘅。咁呢啲骨咧就比較暴躁啲嘅，個性格會暴躁。咁啊，少少嘢就容易發脾氣嘅。個鼻係咪都係其中之一啊？個鼻睇個鼻頭啦，鼻頭咧如果大咧，個人咧咁啊比較慈善啲啦，心實正啲啦。相反啊，如果個鼻頭冇乜肉咧，咁啊個人比較苛刻啲嘅。眼咧上高呢個起咗個三角位啦，起角。咁正常一般都唔會嘅上眼皮。咁起角咧，其實咧呢條眼帶三角啊。咁古書有講嘅，眼帶三角咧，其人必惡。呢啲人咧好暴躁，呢啲人好惡死㗎。咁佢覺得大聲同埋惡咧就係道理嚟㗎啦，就係贏㗎啦。咁如果眼有三角，拳又尖咧，咁啊麻煩啲啊。通常咧見報嘅呢啲會打人啊，虐待老婆啊。係我見好多都係呢啲咁嘅拳下嘅。咁最後啦，面上睇個嘴，嘴係同人相處傾偈啊，講嘢啊咁樣啦。咁正常一般咧，如果嘴正咧就好啲嘅。如果嘴歪嘅，歪歪地嘅，咁啊麻煩啲，誠信不足嘅。咁但係呢啲人咧講嘢好好聽㗎喎，佢講嘢好有深度啊，或者令到你好窩心嘅。但係咧8分假2分真，咁要有所保留啦，扣1分啦要咁樣咯。哇！今日真係學到好多嘢，我哋知道即刻咧嗱，從佢嘅長相啦，同埋從佢嘅相咧都可以知道邊一個係花心男、負心漢啊。嗱，各位姊妹如果想睇多次頭先莫師傅所講過嘅，就可以到MyTV啦。今日真係多謝晒莫師傅同我哋講解咗咁多。Thank you。咁我哋下星期姊妹圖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